我覺得佢就同我香港嗰啲白龍江差唔多，但係可能就冇咁。Hello， 歡迎翻到有機夫頻道啊！又係我夫。今日阿夫同有機咧去咗呢個歡樂海岸 Plus 喺邊度咧？喺淑德大良。我哋啱啱而家入去食呢一間君記正宗陳村飯，咁當然係佢講到話陳村飯好食，就一定要試個陳村飯啦。應該就唔食得多，因為我哋係諗住留翻個肚今晚先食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佢歡樂海岸嗰個主題公園，後邊咧呢度咧。就已經係一個商場，就係個購物中心啊！佢係一體化嘅，餐飲、主題公園同埋個購物中心一體化。即係我係嚟到之後，我睇到咧先覺得，哇！原來順德發展到咁犀利，好似仲有啲先進過珠海啊！因為珠海都好似冇，係啊，冇咁靚。我哋食嗰嘢先。由於我哋咧唔係諗住大食嘅關係咧，純粹係諗住咧去嗰個園區歡樂海岸 Plus 之前，係我哋會坐下食啲嘢。咁所以我哋就叫咗佢幾樣小食啦。咁包括呢一個大良炸牛奶啦，呢個出名嘅，呢個出名嘅。大良就係順德嘅其中一個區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啦，龍教糕大家已經聽過啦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應該係我哋嘅香港叫八房糕，咁同埋呢一個陳村粉就係呢一間嘅出名。呢間咧就係大大隻字寫住陳村粉，所以我哋先 ad hoc 咁樣入嚟。係，我哋係諗住咧食個陳村粉，但係估唔到入邊咧原來係都有啲小菜食。我見到隔離嗰啲人都係食點心啊，食小菜啊咁，所以如果你哋一家人嚟食，諗住係飲茶嘅話，呢間都可以。但係呢間都做到，咁茶錢都唔平㗎，5蚊一位茶錢啊！我哋呢度咁樣3嘢加埋咧，都600、8蚊嘅，可能未計茶錢。如果計埋茶錢咧，應該要70蚊。咁我嚟食啦，先食個陳村粉先。村粉，炸醬陳村粉。要撈佢啊！呢度好撈起啲嘢啊！順德係中意撈嘢，撈起。撈嘢。歡樂海岸就嗰陳村粉先唔係喎，係薄啲又唔幼啲喎，但我明就覺得咁厚喎。即係唔係一塊嘢咁樣？係啊，幾有特色同埋幾有嗰種唔知花生油定芝麻油嗰個感覺，好味嘅。好，下一個呢度呢個咧都較為貴啊，4條炸牛奶23蚊，呢啱啱成6蚊樣啊。係，咬開個心嘅。幾靚嘅，做得幾靚㗎，個味道都幾好。嚟到呢個順德一定要食啦，呢個唔食過。到呢個龍教糕，跟住我哋啲白龍糕有啲分別。龍教糕同我哋白龍糕冇乜分別。但係佢呢度真係寫住叫倫教糕喎。教糕有個地方㗎。乜？倫教糕係佢呢度有個地方叫倫教啊。係有個地方叫倫教，都算個倫教糕。亦都有個地方叫大良。我覺得佢就同我香港嗰啲白龍糕差唔多咯，但係可能就冇咁酸咯。香港白龍糕可能會再帶多啲嘅酸味，呢個就唔冇咁酸。O K 嘅，幾好嘅。咁佢呢個茶咧就5蚊一位茶錢，就普普通通咯。我覺得啲茶就唔係俾啲茶灰你咯，即係俾一包茶嗰啲茶葉你咧，即係沖出嚟嘅啫。即係都係叫茶葉啦，都靚過你平時喺酒樓嗰啲茶葉啦。香港好，如果冇加嘢咧唔計啊，我哋暫時咧就係食咁多嘅。今日分享就嚟呢個啦，呢間嘢咧就價錢就都可以中舉，我覺得。但嚟到歡樂海岸咧，應該呢度都好多嘢食嘅。如果你哋唔食呢個咧，都可以揀其他嘢。但係如果你哋係話中意食陳村粉，可以考慮下都得。第二點就分享頻道有啲乜問題就留意咗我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